迎大家收睇呢一次嘅節目，我係主持人 Nora。咁啊，今日期啦嚟到橫琴金融道嘅位置啦，去影翻一個住宅單位。咁啊，其實如果有了解橫琴嘅朋友們啦，就知道橫琴嘅一個住宅咧係非常之稀缺嘅。咁啊，近排咧就會有新，即係啱啱好咧就新加推嘅。新加推咗一個新嘅一個住宅項目啦，就係我身後呢個珠江集團開發嘅一個琴澳灣啦。咁佢整個項目啦係統一叫做科學城嘅。咁整個科學城咧係非常之大嘅，可以講係整個橫琴嚟講啦係最大嘅一個片區嚟嘅。咁佢係分為3期去開發㗎啦。咁我哋依家目前在售嘅一個住宅啦係屬於1期嘅一個項目。咁啊，其他兩期啦，佢全部都係啲寫字樓啦、產業園啦等等呢啲。咁我哋最主要係同大家介紹翻我哋1期嘅一個項目啦。咁啊佢嘅目前嘅一個均價啦講出嚟，大家都係唔係好相信嘅，因為大家所了解嘅橫琴啦，都知道橫琴住宅咧係賣得好貴嘅，曾經最高峰啦係去到8-9萬左右。但係啦，今一期我哋所拍攝嘅呢個住宅項目咧，佢均價啦只需要26000，甚至低於橫琴二手市場嘅一個價錢。26000可以買到橫琴嘅住宅，講出嚟都係非常之難以置信嘅嚇。而且咧，佢擁有嘅景觀啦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咁我哋呢個頭排嘅一個住宅啦，前邊望到嘅一個景觀啦，就係一線嘅一個江海鏡，同埋咧落樓去到對面咧就係14公里嘅一個花海長廊。呢個花海長廊啦，都係橫琴金融島橫琴島入邊嘅一個景點之一嚇。嗱，步行5分鐘啦就可以去到啦呢個芒洲濕地公園，同埋咧我哋旁邊咧就係橫琴二橋嘅一個位置啦。咁啊呢個晚上呢個二橋咧晚上咧係會着燈嘅，所以我哋晚上睇到嘅一個景觀都係好靚仔嘅。嗱，26000嘅一個價錢買到橫琴嘅住宅，而且咧一線江海景，樓下仲係花海長廊嘅一個位置啦。咁同時咧，我哋住宅樓下咧自帶10萬平方米嘅一個商業嚇，咁啊氣候旺落啦，你落樓就可以解決得到啦。咁我哋全部都係狀元樓嘅一個狀態啦。明年6月份啦，你就可以收樓啦。15分鐘就可以去到橫琴嘅一個口岸，橫琴口岸過關翻去香港啦、澳門啦等等呢啲位置啦。咁啊，同時咧，我哋12月份嘅一個營銷政策啦，都係非常之吸引嘅。首先第一個咧，就會攞翻20套嘅一個特價單位啦，係可以出售嘅26000左右嘅一個價錢啦。如果唔係特價單位啦，就要去到28000至32000嘅。咁啊，第二個點啦，就係會送你10年嘅一個產權車。10年嘅一個使用權車位啦，係俾翻你去使用嘅。咁啊，第3個點咧就會送翻你3年嘅一個物業管理費啊。OK， 咁啊事不如此啦，我哋上去睇睇個景觀如何啦。OK， 咁我哋依家咧就上嚟4座嘅26樓咧，去影翻示範單位俾大家睇睇。咁我哋首先咧就睇翻呢個94方嘅單位啦。OK， 2梯4房嚇。94方嘅單位啦，係目前我哋小區啦比較細啲嘅戶型啦。OK， 咁94方啦，佢係做翻2房2廳2衛嘅一個設計啦。咁你冇聽錯，係2房2廳2衛啊。咁啊，其實大家會覺得94方做到2房喎，咁啊成本會唔會好低啊？咁啊，其實佢唔係咁樣嘅，因為佢2房2廳2衛咧，佢係做到雙套間嘅一個設計啦。咁啊，隱私度啦都係比較高啲嘅。咁一齊接下來咧去睇睇。咁我哋首先睇翻我哋客廳嘅餐廳嘅位置啦。咁啊呢度咧佢就擺咗4人台啦，而且咧我哋入門口呢度咧，你可以做翻個鞋櫃啦，或者酒櫃啦，都冇問題嘅。咁啊睇埋個廚房位置啦，佢係精裝交付嘅，所以我哋廚房嘅話都係精裝交付，廚房3件套啦，全部都係包埋嘅，除咗啲家電啦同埋呢啲裝飾啦係冇嘅。OK， 咁我哋出嚟睇翻個生活露台啦。咁我出邊咧係有帶住一個生活露台嘅，咁汽水位咧全部都係做好俾你啦。咁你可以擺翻洗機啲位置啦，而且我哋望出去個景觀都係好靚嘅，可以睇到我哋一線嘅一個江景啦，同埋我哋花海長廊。OK， 咁再入翻嚟啦，我哋睇埋出邊嘅一個客廳位置啦。
咁啊，客廳位置咧，佢係參係一體啦，咁啊空間啦，俾大家嘅一個視覺感覺啦，都係非常之闊落嘅，開間啦都有成3.7米嘅。OK， 咁再出翻嚟啦，就係一個休閒露台啦。嗱，呢個休閒露台啦，佢係望出去啦，就係我哋一期嘅一個位置啦。包括我哋樓下可以望到我哋康中花園啦，同埋我哋下邊嘅一個人才配件房啦。同埋咧，紅色屋頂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呢個類似富華里嘅一個商業街啦。OK， 咁啊旁邊咧就係4星級啦，同埋5星級嘅一個酒店啦。咁啊，其實我哋呢個94方啦，佢都係有景觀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到我哋不遠處咧就係海邊啦。都可以望到海景嘅，而且咧呢邊咧側邊都可以睇到海景嘅，因為本身橫琴咧佢係一個島嚟嘅，咁啊係4面環海噶嘛，所以佢都係有可以睇到我哋啲海景嘅一個景觀㗎。OK， 咁啊再睇翻我哋呢邊啦，佢係做到一個到頂嘅一個儲物櫃嘅，咁啊呢個都係非交標嘅，後期啦就需要自己去整翻下。OK， 咁啊入翻嚟啦，我哋睇埋2間房啦。咁啊，首先第一個套房啦，大家可以入到嚟啦。佢嘅一個設計啦，就做翻個兒童房嘅。咁係兩張呢個定製床嘅一個設計啦。咁啊，其實如果冇小朋友嘅情況下啦，就可以即係唔似佢咁樣嘅設計啦。咁啊，呢個咧就係做床啦。嗱呢邊咧就係拍埋個飄窗位啦，去做翻個櫃啦，或者書裝台啦、書裝台啦等等呢啲設計都冇問題嘅。包括我哋全屋嘅一個中央冷氣啦，都係佢嘅一個交付標準啦。咁啊，裏邊啦就係有個套廁嘅一個設計啦，乾濕分離啦，同埋廁所嘅該有嘅一個裝修啦，佢都全部做好晒㗎啦。咁啊，呢個咧就係我哋第一間房啦。我哋睇埋第2間房啦，主人房。另外一邊，咁啊入到嚟啦，嗱呢個有個凹位啦，咁佢嘅一個設計啦，就做過一個細嘅一個衣櫃啦，咁大家都可以參考翻嘅。咁啊入門口啦，旁邊就係洗手間嘅位置啦，乾濕分離啦，洗手間會比我哋啱先嗰間房咧會大些少嘅。咁啊，再入翻嚟咧，佢就係做到3邊落床位啦，閉6.5米嘅床啦，而且咧旁邊咧都係有個空間係做到到頂嘅衣櫃嘅。咁啊，如果就非常之適合嗰啲如果你衣櫃嘅空間唔夠覺得細嘅話，就可以做多有個另外一個空間去做多一個衣櫃啦。咁啊，我哋出邊呢度咧就係有個 L 字形嘅一個飄窗位啦，採光都係 OK 嘅。咁啊，景觀啦就唔影俾大家睇啦，同我哋啱先露台嘅景觀係一模一樣嘅。咁啊，呢個94方嘅單位啦，均價啦26,000啦，因為佢依家咧衝刺，即係年底衝刺啦，就會攞出啲特價單位啦，去做翻啲活動促銷活動價錢俾到大家啦，26,000嘅一個均價。咁 total 嘅一個總價啦，就係240萬左右就可以買到呢個雙套間嘅設計啦。咁啊，如果你覺得即係如果中意啲隱私度大啲嘅，咁啊雙套間嘅一個設計嘅，咁就可以睇翻94方嘅單位。咁啊，接下來啦，我哋可以睇翻另外一個比較大啲嘅99方嘅3房2廳2衛嘅單位啦。同時咧都係我哋景觀最靚嘅一個單位啦。OK，let's go。OK， 咁我哋就過嚟睇翻99方嘅單位啦。咁啊，其實過嚟我哋呢個單位嘅時候咧，你可以睇到有個走廊位嘅。咁啊，其實咧佢係有足夠嘅通風嘅，因為我哋前面係完全冇風㗎嚇，所以我哋呢度咧其實佢嘅呢個走廊位啦，你就可以自己全部利用翻㗎。OK， 咁我再睇翻99方嘅單位啦。咁啊入到門口啦，咁可以睇到佢嘅一個設計咧，就係傳統嘅一個樹廳戶型啦。而且咧，我哋呢一邊啦，全部都係景觀面嚟嘅。咁可以睇到樓下咧就係花海長廊啦，14公里嘅一個花海長廊啦，同埋我哋出邊嘅一個江海景。OK， 咁啊就非常之舒服。而且我哋可以睇到前面咧就係橫琴二橋嚇，咁佢晚上着燈啦就係好靚嘅。而且我哋樓下咧前面啦都會有個燈塔啦，咁啊呢一片啦全部都會着晒燈啦，就晚上啦係唔係話黑掹掹一片嘅係有呢個燈光嘅，可以睇到係好靚嘅。OK， 咁我哋呢一排啦就係全部都係榻榻米嘅一個設計啦。咁啊如果因為我哋前面係有景觀噶嘛，所以發展商嘅板房設計啦，佢呢排啦全部都係
放咗榻榻米坐去飲茶啦、睇書啦，都係好舒服嘅。OK。佢過翻嚟啦，嗱呢一度咧佢就係一個廚房嘅位置啦。咁廚房嚟講啦，雖然冇94方兩邊開啦，但係咧都係足夠用嘅，而且咧櫃啦全部都係幫你做好晒嘅啦，3件套啦就全部都係有埋晒嘅。咁都係同樣嘅，出邊咧就會帶住一個細嘅露台仔啦，咁就可以晾衫啊、擺埋洗衣機啊等等呢啲位置嘅。咁出到嚟啦，就可以睇到我哋旁邊啦，就會有個洗手間嘅位置啦。乾濕分離啦，全部都係做好晒嘅，都係交付標準嚇。再過翻嚟啦，裏邊咧就會有3間房嘅。咁其實如果你即係話你一個人住或者兩三個人住嘅情況下啦，係可以做到些少嘅改動嘅。咁我哋先睇埋個房間，就同大家講講係可以邊度改翻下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呢間房啦，其實我都係覺得哇，點解咁細嘅？嗱，其實咧佢係公共部分佢西位咧係比較多嘅，所以佢嘅一個房間啦，大家可以睇到99方啦，係房間咧就會冇咁大。但係咧，嗱呢間房咧我都係比較中意嘅，因為咧佢出邊啦就會帶埋一個細嘅露台仔啦，而且出嚟咧望到嘅一個景觀啦，同我哋啱先睇到94方嘅露台景觀係一模一樣嘅。嗱出嚟啦就可以望到咁靚嘅一個光景啦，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呢間房啦，如果你唔做翻個兒童房嘅情況下啦，主人房啦或者長者房啦都冇問題嘅。OK， 再過翻嚟啦，睇翻個套房先啦。套房嘅景觀一樣都唔差嘅，同我哋露台嘅景觀係一模一樣嘅嚇。L 字形嘅飄窗位置啦，呢度咧其實佢放唔到1.8米嘅床，佢係只有1.5米，甚至1.5米，我覺得有些少嘅不足，所以佢係呢度咧係放唔到唔夠尺寸嘅嚇。但係咧，實質上咧，你係可以放到1.8米至1.5米嘅床，但係咧，呢度咧佢就唔夠呢個空間去做到呢個床頭櫃啦。個尺寸咧就唔會話做得咁闊啦。咁佢咁樣嘅一個設計啦，就俾到大家視覺上面啦，就比較闊啲嘅。OK， 睇埋個景觀先啦。咁呢個咧，佢就帶住個套房設計嘅，裏邊啦就會有我哋洗手間啦、套廁嘅一個部分喺入邊啦。OK， 咁呢一套咧就係99方嘅單位啦。咁如果係總價上面啦，就大約 total 咧260萬唔到就可以買到呢個99方嘅單位啦，而且咧係擁有咁靚嘅一個景觀嘅。咁兩個板房啦，我哋就已經睇晒啦，94方同埋99方嘅單位啦。咁其實講真啦，呢個位置啦，佢所做嘅一個單位啦，就唔會話做得好大嘅，都係比較居中嘅一個面積段啦。咁如果想要啲大單位嘅話，可能呢度嘅話就唔係好適合你。咁如果你想要即係話如果你覺得100方你都夠晒啦、啱晒啦，又想擁有咁靚嘅景觀啦，咁就可以睇翻呢個位置啦。而且咧，佢嘅價錢咧係可以講係整個橫琴最平嘅一個住宅啦。甚至佢依家咧，佢攞出嚟做特價嘅一個單位啦，個價錢啦係平過橫琴嘅二手嘅。同埋咧，佢樓下所擁有嘅一個配套啦，可以講係成個橫琴嚟講啦，配套係最豐富嘅。首先第一個啦，佢樓下啦對邊就係整個花海長廊啦，14公里嘅花海長廊啦。3、4月份嘅話，成個花海長廊係最靚嘅，因為都開晒花啦，同埋咧都係一個旅遊景點啦，設喺呢個位置嘅。第二個點啦，佢係一城江景啦，係無遮擋嘅，甚至我哋步行10分鐘啦就可以去到芒洲嘅濕地公園。就係我哋前面可以講呢個位置係俾我哋嘅一個公園啦，同埋江海景啦係包圍住嘅。同埋咧第三個點啦，就係佢嘅一個配套啦，就好豐富啦。樓下擁有呢個10萬平方米嘅一個商業配套啦，同埋咧有埋我哋嘅一個幼稚園啦，同埋我哋其他嗰啲五星級酒店啦等等，全部都喺晒呢個位置。
等同於你落樓啦，租一出戶啦，你就去滿足你到即係滿足你個日常需求啦。雖然佢現在嘅一個配套啦，唔係可以即係話未能及時完善到嘅，需要些少時間，但係佢價錢擺喺呢個位置啦，咁啊大家就係、如果你接受到佢嘅一個配套冇咁快完善到，又想喺橫琴買到一個性價比高嘅一個住宅啦，又想睇埋咁靚嘅一個景觀啦，不妨睇睇琴澳灣呢個呢個單位。OK， 咁呢一則視頻啦就分享到呢個位置啦，咁我哋下一期再見啦，拜拜。